早晨喺 Memo Paris 嘅海港城專門店買一支75ml 嘅香水咧，佢就會送一張 postcard。咁你見到呢一張 postcard 其實就係Russian leather coriander。咁其實雖然我唔知道同張圖有啲咩關係啊。咁佢哋會為每一支香水去做一 set postcard 嘅。咁其實就係可能啲圖案就 related to 嗰支香水啦。咁你可以即場寫又得，你拎翻屋企寫又得。咁佢其實可以幫你寄埋嘅。大家都知 Memo Paris 佢其實有一個去製作香水嘅 idea 就係源自旅行啊嘛 ，travel。大家去旅行都中意寫 postcard 咁啦，咁呢一個其實就係其中一個 gimmick 啦。好，我哋講呢支香水之前，我想講下即係海港城 Memo Paris 嘅喺香港唯一嘅一間分店啦。咁其實呢間專門店都係7月尾8月頭先至正式開張，喺地鐵隔離。佢啲 staff 好 nice 嘅，尤其是 serve 我嗰位叫 Raina 啦，即係好多謝你啦，因為試晒成間分店嘅香水都差唔多，其實咪差唔多直頭係咯。我只不過去咗2次咯。呢一沓嘢係即係佢係咁介紹啲香水俾我嘅時候嘅嗰啲字咯，真係非常之好服務，好 nice， 好有耐性。咁我就 recap 一次啦，即係如果你買啲75ml 嘅香水咧，其實就會有咩 postcard 啊，有郵票啊，有埋呢一個佢哋形容為風呂巾嘅嘢啦。咁其實我覺得係普通絲巾。咁條絲巾就包住咗呢一支香水，我哋而家開箱啦。咁點解我會買 Rose Paris Rose 我唔知大家知唔知咧？其實本身呢支香水係2019年推出啦。咁其實佢就係放咗喺嗰個 Flying Collection，which 其實係好貴嘅。如果你上去個官網睇就知，其實本身一支賣緊成200幾歐嘅一支香水嚟嘅。咁唔知咩原因啦嚇，咁後尾佢又換咗包裝同埋換咗個設計，當成一支韓國 exclusive 喺韓國賣先嘅，後來成為咗一支即係香港 exclusive。咁佢亦都將呢一支香水放咗去Le Sub，唔識讀法文啊。咁佢就放咗喺呢條 line 度啦。咁喺呢條 line 入邊，大家可能會比較熟悉嘅就係Lalibela 啊、Inlead 啊，咁尤其是嗰支Inlead 啊，唔知 Inlead 定 Inlead 啊，咁係好多 KOL 咧都係咁 promote 呢支茶花香嘅香水。咁所以其實你唔會喺 Memo Paris 嘅官網度買到呢一個 bottle design 嘅 Rose Paris Rose， 你就會買到 Flying Collection 嗰個，咁 which 係好貴好貴。咁同埋好奇怪嘅，即係專門店嗰個定價咧，佢哋話咧就係即係透明樽身咧係會平過實心樽身嘅，which 係即係我覺得幾搞笑嘅啫。佢話用料唔同，咁大家自行即係參考下啦。講下個盒嘅 design， 其實 Memo 咧佢標榜自己係 luxury 啦，但係我覺得個盒就差少少咧，大佬，佢即係可以再整得靚啲咯。即係個底咧貼一貼紙咁樣，依家打開個蓋啦，咁樣見到其實呢支香水佢喺嗰個左度咧係唔穩，其實咁樣掹掹就出嚟嘅。咁你喂大佬啊，你一晚都整翻啲棉花啊，定唔知點啊？總之就可以穩固地喺嗰個左度咁都好啲啊。咁嗰個啱啱打開木盒嗰個蓋咧，其實咧你冚翻埋之後咧，其實係鬆噶咯，係啊，即係唔緊啦，又唔係話鬆嘅，唔緊。咁因為佢係透明樽身啦，咁其實你見到喺後邊係好清楚望到佢黐咗嗰塊，即係前面嗰塊嘢喺前面啦。但係即係又有啲核突啦。呢支香水嘅前中後調其實就係得3個 notes 嘅啫。咁佢哋分別係玫瑰精華、印高精華同埋乳創木油。That's it。唔好因為佢個名有2個 rose， 咁你覺得呢支係一支玫瑰香水？其實呢支我個人覺得唔係一支玫瑰香水嘅，頂多就係一支玫瑰木質調嘅香水，但係我覺得係 aromatic 啲。我覺得呢支香水係有啲似 Tom Ford 嘅 Rose Prick 嘅，但係只不過係似啫，即係唔係同 Rose Prick 一模一樣。因為 Rose Prick 就係佢看似一支玫瑰香水，但係其實嗰種好綻放嘅玫瑰，只不過係喺頭嗰10至20分鐘左右，跟住就係玫瑰花下邊嗰條框同埋泥土嗰啲木質調嗰種刺鼻吉人嘅感覺。咁呢支香水都係差唔多咁樣，當然啦，咁呢支香水靚啲嘅，我覺得 Rose Prick 係邪惡少少嘅，咁 Rose Paris Rose 就會係舒服少少，因為其實佢呢支香水都係用巴黎呢個地方嚟製作。我諗呢支香水想帶出嘅意境會比較似係巴黎一個好靚嘅地方，但係其實內裏係有韻味嘅，係有啲文化嘅，係內在嘅，即係佢唔係淨得外在嘅。所以同樣地，佢玫瑰喺呢一支香水入邊，佢只不過係若即若離，似有或無，好似一朵玫瑰花，然後你係喺嗰個框開始聞嗰陣味，印高同埋 base note 嘅木質調咧，慢慢會重咗好多，同埋會帶得更加多好 green 嘅感覺。咁但係大家唔好 overspray 佢啦，因為啱啱我所講，你就係好似喺條框嗰度聞咧。如果你 overspray 嘅話，佢有啲刺鼻。如果你身邊嘅人聞咧，會覺得哇，所以佢唔係一支 floral 嘅香水嘅，千祈唔好當佢係支 floral 香水。
projection 喺我身上係唔錯嘅，尤其是嗰個 top note 去 mid note， 咁呢一個 period 係真係 awesome。之後 dry down 嘅時候，咁喺我身上 longevity 就大約起碼有6個鐘，咁所以其實都係一支唔差嘅芳香調嘅香水，我覺得幾好。當然如果你原價買啦，即係原價意思即係我記得係1900幾 around， 咁你真係要慎重考慮下係咪應該買啊？因為1900幾蚊嘅價錢 assume 嗰個 longevity 應該係要再多啲嘅，起碼8個鐘至9個鐘以上。當然我話6個鐘係話 at least 6個鐘啦，咁其實6個鐘頭都有嘅，但係就已經係 skin scan 嘅。我覺得呢支香水係偏女仔嘅，咁但係我係男仔我都會用啦，即係始終男女呢啲都係人夾人，所以 CB 就係見仁見智啊。如果你係想買一支即係亞洲 exclusive 嘅一支 Memo 香水，咁我覺得 you can go for it。但係如果你話聞我隻味之後apply 喺自己身上面都覺得一般啫嘛，係咪普通花香，係咪啲普通草香咁，我覺得你就要諗一諗係咪要即係值呢個價錢去買。我覺得其實都還好嘅，咁實穿性都 OK 嘅。如果你唔係 overspray 話，其實都唔會 offend 到人。中意呢條片嘅朋友記得 subscribe 呢個 channel 先啦，因為而家真係唔係好夠 subscribe 咁。係咁先 ，until next time。